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咪啊。總價唔使80萬可以攞低呢套豪華裝修嘅3房啊，建築面積95平米，總價唔使80萬啊，單價圍到幾多？8200幾咋？你敢唔敢信？咁今日我唔單止要俾大家睇下呢間屋，仲要好好地同你介紹下呢個裝修啊。咁廢話唔多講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！呢個小區位於中山港口，保利發展商打造㗎。小區全稱保利中央公園，一共有4期，呢個單位係第3期嚟㗎。好，小區參觀住咁多先，如果需要更多資料，可以聯繫我，我發俾你睇啊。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台位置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餐台同埋啲凳咧，佢都係好高級嘅，黑白配。廚房外面咧做咗個餐邊櫃，哇！呢個櫃好靚啊！咁咧佢可以擺手辦啦、酒啦、茶葉啦，都係可以嘅。呢邊有個開關，你撳一下咧，佢就熄燈噶啦。咁如果你想 show 入邊啲嘢俾人睇咧，你就輕輕摸一下呢度就可以開翻咯。好，我哋而家睇翻我哋嘅廚房，廚房整體風格都唔錯，咁咧唔會特別容易污糟嘅。呢啲牆咧，全部都係黐晒呢啲大塊奶油色嘅磚，睇起身都比較靚嘅。包括呢一邊都係啦。咁呢個咧係華帝3件套，抽油煙機、爐灶同埋嗰個消毒櫃都係幫你做好晒噶啦。呢邊咧有個採光窗，咁係可以打開嘅。百葉窗簾啦都幫你裝好咗，熱水器係裝喺呢個位嘅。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其實佢成間屋咧係黐晒啲牆布嘅。咁呢個牆布嘅風格睇起身咧，其實係好舒服嘅。佢有一種好似天空嘅雲朵嘅感覺，呢種牆布。咁整體嘅風格就好靚嘅。而家睇翻我哋上面咧，佢上面咧係做咗一個無主燈設計嘅。無主燈設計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佢唔會有將啲所有嘅光集中喺中間個燈泡度。如果集中喺中間嘅燈泡度，人嘅肉眼望上去咧，其實係唔舒服同埋頭暈嘅。咁佢呢種無主燈嘅設計咧，就會將所有嘅光源分散晒，即使你望到，其實你都唔會話唔舒服。咁呢一樣非常之好啦。另外我哋睇翻呢邊咧，就係我哋有個中央冷氣風管機啊。客廳係幫你裝好咗噶啦，房間要自己裝過。電視櫃係做得黑白配嘅一個風格搭配，其實都好唔錯。呢啲摸起身都係光滑嘅材料嚟嘅，抽屜可以打開嘅啦，可以裝落好多嘢㗎。咁睇翻我哋呢邊啦，窗簾都幫你做好咗嘅，佢係做咗一個奶白色嘅窗簾，你將佢關翻之後咧，係成個好溫馨嘅感覺嘅，搭配埋呢個地板係嘛？呢個地板咧係木紋磚嚟嘅。我哋而家睇翻我哋嘅露台啦，其實個露台有一樣嘢做得好好。佢就係地板磚咧，同客廳嘅磚係做到一模一樣，咁樣整體咧會更加一體化。有一樣嘢值得稱讚嘅咧，就係佢呢啲磚咧，佢唔讓佢發展商原先嘅磚啦，佢全部改成呢啲奶白色嘅磚，咁望起身嘅感覺咧就會舒服好多，好靚。跟住我哋睇翻我哋嘅梳化區啦，佢呢邊咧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佢背後咧係做咗成條燈帶嘅，佢呢個設計好好啦，做咗個背景板啦。咁呢張梳化咧係一張真皮梳化嚟，軟度適中，我哋坐過好舒服。好，我哋睇翻呢邊啊，呢邊係做咗個鞋櫃嘅，呢個鞋櫃嘅風格都唔錯，同呢間房好襯啊，都係白色加黑色嘅主體風格。咁佢嘅儲物空間咧都係好多嘅，完全足夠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啦，走廊咧都係黐咗呢啲藝術布嘅，呢啲藝術布嘅整體感覺係非常之唔錯嘅，摸起身好舒服。好，我哋而家去睇下休息區域，我哋先睇下我哋嘅洗手間啦。洗手間佢主體都係黑白色嘅風格，咁咧佢係做咗奶油嘅瓷磚貼翻成個洗手間啦，馬桶啊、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啊，同埋呢邊嘅洗手盆都係做好晒。好，我哋睇翻啲房間先。首先睇嘅兒童房，嗱，成間屋嘅木紋磚咧都係鋪滿晒，所有房間同客廳、露台都係一模一樣。咁個整體化就好強烈嘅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佢啲地腳線咧其實都係好唔錯，地腳線咧係不鏽鋼，咁係黑色嘅啦。成間房咧方方正正，少咗部冷氣同埋床，到時自己搭配翻就得啦。呢邊有個露台飄窗，咁咧望翻成個小區路。好，我哋睇埋另一間客房先。
另一間客房呢，就乜都幫你裝好齊啦，床啦全部都搭好咗，包括埋燈啊、掛畫啊，全部都做好晒嘅。咁同埋有到頂嘅一個大衣櫃啦、床頭櫃呢啲全部都係有嘅。呢張床都唔錯，係皮床，床墊呢係連膜都未撕嘅，全新嘅。好，我哋而家睇下主人房。主人房就係一個套房嚟嘅，即係有獨立衛生間。衛生間嘅裝修風格呢，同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差唔多，都係奶油式風格。門呢都係一樣嘅。房間同客房嘅床一樣啦，呢張床會更加靚啲，膜都係未撕開嘅。個飄窗位好大啊，好舒服，擺塊墊喺度，小朋友隨便玩啦。咁佢嘅衣櫃都係做到頂嘅一個大衣櫃啦。咁成間房嘅格調呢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主人房背後呢係做咗燈帶嘅，裝翻部冷氣就得噶啦。咁成間我睇落嚟呢，就係差唔多可以拎包入住噶啦，爭咗房間嘅3部冷氣同埋一個熱水器啊。唔知大家覺唔覺呢？呢間屋好有 feel 啊，唔似啲大陸裝修公司裝出嚟嘅感覺啊。成間屋係好舒服嘅。呢間屋95平米，唔使80萬，首期入會講緊幾多呢？13萬左右就可以搞掂啦。講真，13萬想裝修成咁都好難啦，而且費時費力啊！而家講緊13萬可以直接入會係買到呢間屋啊，月供都唔高㗎，講緊3、4千蚊㗎咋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分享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大家有任何問題想諮詢阿咪嘅，隨時聯繫我啦。咁我哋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